嗰啲咧做咩啫？懶叻 YouTube 嗰啲頭嗰兩句佢爆嘅 YouTube 我叫佢講嘅，即係佢同黃丹妮同胡子彤兩個對打嘅時候，唔知打咗落去瞓低咗之後咁，黃丹妮懶叻咁樣，唔知舉嗰隻手，跟住佢懶叻咁嗰啲佢講嘅佢自己。如果唔係佢隻腳咁高，你鬼翹到佢咩？咁嗰啲佢講嘅，佢都好多呢啲嘅。咁同埋我哋喺個現場嗰度攞住個劇本，我哋都大家成班演員都圍埋坐低，大家講一次先嘅，即係大概點樣講嗰啲對白係點。咁講完晒啲對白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大家我哋去個景嗰度，大家行一次啦，啲位大概係點。咁我哋其實就冇咁準確嘅，我哋就大概係咁嘅啫，即係唔需要太準確嘅。到我哋拍嘅時候，咁啲人就會比較自然啲啦，同埋又唔使成日講個對白講到好似真係講對白咁咯。同埋有時佢哋拍嘅時候，中間可能有啲對白轉咗或者改咗咧，其實都即係我哋都有繼續拍落去冇咩嘅。唔係嗱，我其實我想講一樣嘢俾大家聽啦。係。咁頭先我哋謝票嘅時候喺又一城，其實係有梁詠琪支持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佢今晚要開咩話？開 show 啊！開 show，佢今晚要開 show，所以佢又嚟唔到呢度。咁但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，我想好即係我喺呢度，我想表揚下佢嘅。佢對呢套戲嘅幫助係好大嘅，因為佢有好多嘢咧，佢係走嚟同我講翻佢想咁，尤其是佢喺車入邊嗰啲戲啊，同埋尤其是拍到去樹底嗰場戲咧，我擺好晒機器，佢睇晒劇本。佢行出嚟同我講，佢話導演我 ready 㗎啦，拍啦咁樣。咁我就話咁好啦，拍啦，劇即完全冇排過冇成嘅嗰場戲同阿古生。咁跟住就開始就喺度講啦。咁佢就講到啲對白，佢就一路講一路喊。咁我成個鏡頭係一 take 過，冇拍過第二個 take 嘅。咁同埋阿古生咧行上棵樹度講嗰個對白咧，我係之前有講過，但係佢就唔知點解可能心情到啦，就行咗上去。咁我同個攝影師又喺度死啦，嗰度冇打燈喎，佢咁黑會唔會黑得就睇唔到佢樣咧？係嘛？啱啱嗰棵樹又遮咗咯喎。咁跟住我哋再睇翻出嚟嘅時候，其實都 OK 嘅，同埋嗰個 mood 都幾好嘅。所以嗰個中間當然你哋見到有啲我擺咗3部機器啊嘛，因為我唔知佢哋行到邊，梗係穩陣啲擺定晒先啦。咁就算阿古生喺後邊行出嚟嗰啲位，我哋都冇度過冇成嘅。咁佢阿古生真係問我：喂，導演啊，我喺邊度行出嚟啊？我話我都諗緊喺邊度行出嚟。佢話不如我喺嗰度行出嚟，咁樣行出嚟。我話好啊，你試下咯咁樣。咁啊一嚟就 action 就拍㗎啦。即係嗰場會深刻啲咯。同埋嗰晚真係好凍咯。佢嗰句真㗎，好凍啊！我哋走啦咁樣，嗰句真係嘅。好。好啦嗱，我哋見到經理咧已經多督。